希望啲珊瑚快高长大，变生贵子，快啲变得靓仔靓女啊！而快啲回归翻呢个大自然，快高长大，生多啲 BB 仔，喺大海入边继续成长，可以见到好多唔同嘅生物同我一齐共生，我可以长命百岁啦，可以健健康康咁成长咧。咁我希望啲珊瑚会快高长大啦，同埋年年有余。希望你快高长大，健康成长，有机会食嚟探你噶。乖乖长大，等我考咗潜水牌，我过嚟揾你。希望你越生越多，生多啲珊瑚，我可以健康成长啦。I wish all of you well。我学识咗，其实最重要嘅就系保育呢个海洋系真系好重要咯，唔系嘅话佢哋。我哋咁辛苦，或者系中大咁辛苦拎翻嚟嘅珊瑚碎片，我哋领养咗又养咗咁耐啦，摆到落去就因为我哋可能一个小嘅举动，可能掉咗啲胶袋，唔心佢落咗海，然后可能就令到佢哋做唔到啲reproduction 啊，或者佢哋整唔到食物，咁样就死咗，就真系好可惜咯。在二月的时候他们小小狗到现在真的大过了可以放落海，其实都觉得很开心，好像一个妈咪的角色看着自己的小朋友去落海要靠自己生存。